大家好，OK，已經係6:02。而家搞咩啊？超仔，其實就係去追蹤加拿大鵝啊！依家係10度，咦咁啱係6:30。喂，啱啊！咁今日就已經正式開始咗我哋哦，係喎，尋找加拿大鵝一日嘅生活。哇，係啊，係啊，見到佢啦！經過咗52分， 52分，6:52。都唔終於揾到一隻，終於翻工啦，係咪？即係我終於翻工，一家大細喎，可能正啊！通常係一家大細啊，出現就會唔會單？點解啊？點解一家大細？即係佢哋一個 family 咁樣。係啊，即係呢個係佢哋嘅習性。係啦。哦，我哋經過行咗幾耐啊？唔知。哇，原來係真㗎！即係你揾地下有啲屎咧，係 work 㗎，work 㗎。真係會揾到佢出嚟。打機係有用㗎，打機係有用㗎。見到啦，終於揾到4隻鵝啦。咁我諗今日佢哋係會係我哋嘅最終 target 嘅。其中一隻鵝咧望住我，佢有機會係個哨兵。我哋而家突然間發現，原來呢隻咧佢係隻腳傷咗㗎。我同我自己嘅手機講，哦，佢叫阿吉咯。OK，我覺得好慘啊佢。依家係7點。OK，係7點鐘，咁我哋揾到4隻加拿大鵝。咁依家你講。哦，咁佢哋就會係我哋追蹤嘅對象啦。我哋依家個位置就身處喺一個停車場咯，呢個附近都係返工嘅地方嚟嘅。嗯，係啊，好多人流嘅，咁樣就想睇下佢哋喺城市入邊嘅生活係點樣。我哋1個鐘或者半個鐘之後就再講啦。OK，今日全日都係望住佢哋。啱啱咧見到佢哋第一次屙尿啊！原來係喺個嗱，佢喺又喺後邊咧咁。我啱見到阿吉，咪見到佢喺度肥一肥咯。係咩？係啊，睇下一陣有冇機會影到。之後邊隻打邊隻啊？我懷疑嗰隻係放哨鵝咯。你見到佢係唔知點解嚟個群體係喺高嘅地方，然之後阿吉喺呢度啊，喺呢邊。佢啱啱咧就係3隻喺嗰邊啦，阿吉咧就自己行咗過嚟呢邊食草，之後有一隻咧就過嚟保護佢咁樣，跟住隔離。你幻想得好好。係真㗎，因為佢哋我啱啱都睇咗 ChatGPT，佢話佢哋個智力係好高嘅，係有幾種嘅發聲方法去溝通。咁撚勁，你聽唔聽到佢哋叫啊？叫一下咯，然之後咧佢係會話有研究指出佢係識得睇紅綠燈添啊！你好似嗰啲狗仔隊咁樣。報啊，喺度報。有咩警況啊？馬英入咗雞籠。over，佢哋一轉移陣地啊！食咗幾點啊？食咗差唔多個零鐘嘅早餐咧，佢哋開始有下一步行動啦。暫時未知佢哋去邊啊！係喎，點解你要單腳企？可唔可以解釋下？好型咪啊！我跑緊行啊！我覺得佢哋個企法咧係有講究喎，即係最勁嗰2隻咧，先頭部隊就會咁樣行過嚟啦。之後一隻係包尾，中間嗰隻係最弱咯。阿吉就喺中間，前後都俾人保護住。你而家係 stop 西啦，而啲鵝咧，佢哋係好中意行正路中間。我哋幾點啊？所以依家係8:53啊。咁就觀察佢哋想做乜嘢先。阿吉啦，嗱阿吉咧都仲喺度嘅，影住佢。可能咧觀眾咧會覺得我哋會唔會話求其揾4隻鵝啊嘛係咧咁樣嗱，或者打破呢個迷思咧。同埋其實佢哋行咗都唔係好遠嘅咋，其實喺嗰度咁啊行咗幾個鐘，坐下行下食下坐下咁樣嚟到。我發現到咧真係係啱㗎，就係啱啱佢哋喺嗰邊度食完草咧，佢哋又會想再嚟揾水飲啊。哦，個習性就係即係一食完嘢就飲。就係一食完嘢就想飲水，大概半個鐘度，半個鐘食嘢，揾水飲，再行。下一彎就應該再食嘢㗎啦。通常咧，佢食緊嘢嘅時候咧，就會屙屎。阿吉啊，
嗱，佢嘅單腳企喎。單腳企。嗱，有車嚟啦，有車嚟啦。究竟係點樣做有車嚟啦。哇！都冇特別咩嘅反應。嗱，阿格喺最尾啦，阿格。好得意喎！究竟佢哋會唔會停 stop 西咧？你覺得佢哋停唔停啊？呢個讓位係唔停嘅。搞笑！依家啱啱好9點啦，跟住咧佢哋就大概1個鐘咧，又係飲咗少少水之後咧，行咗大概有冇100米？順住呢條路100米，之後又嚟呢度食嘢啦，又喺度曬下太陽啊，食下嘢啊咁樣。幾好嘅地方。嗱，依家就大概9點，依家9點47分，咁又係經過咗9個字，大概9個字嘅時間咧，啲鵝咧原本係啱啱嗰個位，依家就再移動過嚟呢度啦。我相信依家佢哋係揾緊其他嘅水源嘅。阿吉食嘢食到成個頭、成個嘴都係泥啊！幾搞笑。OK，依家係10點01分啦，第5笪草啦，應該。如果繼續係食嘢啦，都冇咩特別。暫時未見到佢嚟飲水，都 update 下啦。啱啱其實我哋第一眼見到阿吉嘅時候咧，都已經嘗試揾下有冇啲即係野生動物救援。但係 Toronto 呢度咧，send 個submit一張 form，然之後等佢再揾翻嚟睇下下一步點樣做。所以我一開始已經 submit 咗張 form，就睇下佢之後可以有啲咩嘅進展啦。好，點分？應該都分到佢哋啦。呢隻咧就係條頸呢個位有少少白色嘅，特別唔同嘅。呢個阿吉啦，阿吉個頭個嘴仔啊。之後呢個就係哨兵先生，哨兵先生個條頸嗰度係冇白色毛嘅。好，佢哋可能要過馬路啦，想。呢度睇定啲先，呢度睇定啲先。係，仆街，講到收個音。睇到11點報時。啱啱佢哋10點零鐘嘅時候咧，佢就喺咗嗰邊迴旋處對面嗰個位。又半個鐘嘅時候咧，又行咗過去迴旋處嗰度。迴旋處之後咧，又好斯斯然咧咁樣再行翻過嚟呢度啦。依家咧又喺度食草。啱佢哋咧見到呢度有一灘又係污糟嘅水咧，就係又飲一飲啦。依家又夠食啦。去到11點幾咧，我哋見到一個新嘅情況咧，佢哋前邊啊有一班新嘅鵝群啊，會唔會係佢哋嘅社交時間咧，定係隻抽時間咧？哇！對面係大 family 嚟嘅喎。哇！好似一啲 battle 畫面咁啊！有10隻喎，人哋係對方10隻喎，你4隻會唔會隻抽起嚟嘅？點抽啊？定係其實佢哋本身都係個大 family 啊？啱聽到佢啲叫聲，唔知代表啲咩咧？佢哋係嚴陣以待喎，依家。係啊。依家依個咧係第二隊嘅大 family 啊！今日咧終於有機會係見到第2群咁大型嘅鵝啦。Total 係有幾隻啊？1、2、3、4、5、6、7、8、9、10，10隻。咁而我哋而家我最主要嘅 target 咧，都係佢哋4人組啊！睇到嘅就係佢哋4個咧係會俾佢哋，即係會讓路俾佢哋10隻先，之後佢先再行嘅喎。係特登行咗落去馬路中間嗰度，但係依家翻轉頭讓完路咧，嗰班又好似想跟翻住佢哋喎。依家成班咧都跟，成班都跟住佢4人組啊！有咩寓意咧？係咯，本身已經讓咗路俾佢哋行咯，仲要跟住佢哋過嚟。4鵝組，大 family。讓完路，佢哋又翻嚟跟住佢哋。大概1點嗰啲時間，佢哋就會嚟到個池塘沖涼。呢度一堆，嗰邊啊又一堆。咁我哋依家咧就喺度等緊佢上岸，就玩下啲加拿大鵝嘅問答題目啦。咁就係啲 A、B、C、D 選擇題嘅。OK。加拿大鵝1年大約會飛幾遠啊？去做呢個遷徙咧？A 100公里，B 500公里，C 5000公里，D 10000公里。100公里我覺得唔會，因為以我所知，雖然我唔知佢邊度飛到邊度啦，佢好似係會飛去美國㗎嘛。係啊，
咁所以我覺得唔會淨係100公里。100公里好近啊！但係第二個係1000，之後5000，之後500，之後5000， 5000，之後10000。 1萬。我覺得似係5000或者1萬嘅。OK， 我幫你50，係啊，就係5000或者1萬。5000或者1萬合理啊。但我又實質唔係好清楚加拿大去到美國係真係幾遠啊？5000啦。我覺得有啲係5000嘅，但係佢嘅答案係 D， 因為佢都話係有啲群體可以飛超過1萬。咁所以佢就係俾 D 啊？係啊，係 D。OK， 好啊，俾啲各位觀眾都了解下，原來飛超過1萬公里，佢都可以翻嚟同一個地方喎，即係佢哋記憶力都係幾犀利嘅。OK。突發情況。哇！係第二題，加拿大我飛嘅時候會形成一個 V 字，咁係點解咧 ？A 好睇型啲，B 減低風阻慳力，C 方便自拍係咩事啊？送嘅呢個自拍 OK， 呢個都似。D 方便數人頭啊！數人頭咁睇嚟係 A 或者 C 喎。A 或者 C， 我嘅答案係 B 啊。B 減低風阻係啱嘅。多謝。係前邊嗰啲我咧就會幫手分擔個氣流，後邊嘅我就會慳力啲，之後佢哋就會再輪流咁樣調轉。有隊形係啊，係啊。到大力問 Chill 仔啦，加拿大我最中意嘅食物係乜嘢咧 ？A 牛扒，B 草同埋穀物，C 薯條，D 壽司。B 啊 ，B 係正確。佢哋主要咧係食草、穀物、水生植物，仲有時會食昆蟲添。我仲以為你會答 A 添。牛扒係我最中意食，超仔最中意食。加拿大鵝一隻大概有幾重咧 ？A 1公斤，B 5公斤，C 10公斤，D 20公斤。A 係1公斤啊 ？A 係1公斤。1公斤一定唔係啦。啱啱講佢篤屎都有1 kg 嘅時候，如果佢食體重又係1 kg 嘅話，咁佢冇咁啱喎。你覺得目測你係覺得佢幾重啊？即係以我哋今日成朝望住即係觀察阿吉，你覺得目測3-4 kg 度會。咁可能3-4 kg 阿吉佢就相對細少少，但係你覺得都差唔多啦。差唔多你覺得？我覺得差唔多。OK，其實我覺得真係得個差唔多，因為咧佢答案係 C 嘅10公斤嘅，但係咧佢話一般成鵝嘅重量咧係7至10公斤左右嘅，咁所以我覺得係即係咁應該阿吉佢大概5 kg 度啦，咁可能就再重少少係6-7。呢個咧我試下我唔講啲選擇題，睇下你會點估先。OK。加拿大鵝最出名嘅叫聲係點樣咧？你覺得？A 咕嚕咕嚕，B 咳咳咳咳，C 喵喵喵喵，都似，D 都似。叽叽吱吱，叽叽吱吱，叽叽吱吱，叽吱吱。點解佢會諗到結結節節？咁佢俾我揀啊嘛。OK，Andrew 再一次。係啦，所以我覺得係講。OK，講咧，其實佢係拼音嚟㗎，英文 HONK 咁樣。Honk。我學到個英文字喎，咁樣即係可能我嗰啲叫聲嘅英文嚟。依家經過咗大概我哋6點半開始啊嘛，10個半鐘。
阿吉佢啱啱4點零鐘去到呢個時間，都係繼續喺度食屙瞓啊，食屙 hea 啊，冇話瞓嘅。間唔中會俾其他嘅鵝係攻擊，但係咧佢走得唔係好夠快，有時可能要阿哨兵先生去保護下佢哋。但係咧哨兵咧係真係哨兵嚟嘅，係冇保護過佢嘅，淨係喺隔離睇嘅啫。最主要我哋都係追蹤阿吉咯。依家咧終於係到6點30分啦，即係距離我哋開始揾鵝嘅時間咧，就即係12個鐘啦，完全係12個鐘啦。依家我哋身處嘅位置咧，我哋嘅起點嚟嘅。我哋起點咧就喺嗰個位置，依家藍色車嗰個位置。咁咧今日咧兜咗成大個圈咧，又再翻嚟呢個起點。咁阿吉咧，佢依家就喺呢度坐喺上邊。我覺得今日係算成功嘅，因為唔知係我哋好彩啦，定係點樣？咁就揾到個有 iconic 嘅阿吉。因為我哋事前去 plan 呢件事嘅時候咧，最驚咧就係話，如果隻鵝走甩咗咁點算？最記得有一個moment 咧，就係我哋唔見咗佢之後咧，最尾喺個祠堂度行翻上嚟，同埋佢係一直有個 friend 守護住佢。咁呢下我覺得幾感動嘅。好多謝大家可以睇到嚟呢度。如果各位觀眾可以睇到嚟呢度咧，即係證明咧你哋都係好有耐性。係咁我哋諗呢條片嘅時候，我哋都會覺得可能有啲悶嘅。咁但係如果各位觀眾係去到呢個位咧仲睇緊咧，咁啊多謝大家嘅耐性。我哋嘅 channel 名係 Why Not？ 係。咁啊都係呢條片就係 channel 第一條片。咁啊希望大家都中意我哋嘅無厘頭啦。係啊，有大家有啲咩意見啊，可以喺 comment 度講啊，俾多啲意見我哋啊多啲唔同嘅諗法，可以再拍多啲唔同嘅嘢咁樣。係啊 ，comment like share。多謝，拜拜，下次再見。